嗱呢一堆咧就我琴日喺市場買嗰啲餸喎，咁咧真係唔知幾時先食得晒。不過呢啲咧等得嘅嚇，呢啲等得嘅。呢個我都唔知幾多錢啊，阿姨幫我執嘅。嗱，接落嚟再嚟咧就係琴日買嗰啲，唔係再之前買嗰啲菜啊，又有啲菇啦，呢個肉嚟嘅，琴日買嗰啲肉，又有啲蔬菜葉菜啦。所以點解我琴日唔買葉菜就係咁解啦。跟住嗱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封控嘅區域啦。咁喺呢度咧見到已經攔住晒啦，全部都攔住晒。嗱，光復中路咧係近期我嚟得算得佢上去比較多嘅一條路啦，大家睇下，已經全部圍晒水馬。我一路行咧，不停會見到有啲警察先生向我呢個方向行過嚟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個位置呢，就係西堤碼頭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帶大家喺呢度附近行下嘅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。咁啊，今日廣州嘅疫情呢，就數字繼續增加啊！咁啊，希望盡快向好。今日呢集影片呢，我會帶大家去人民中路同埋光復中路附近行下嘅。不過喺過去之前，我想先同大家講下古仔先。咁啊，話說係咁嘅，應該講係琴日啊。咁啊喺我去海珠區拍攝影片嘅時候，咁啊大家到後段，如果一路有睇我頻道嘅觀眾就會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好似咁快手就結束咗拍攝嘅呢？點解影片會咁短嘅呢？唔似以往嘅風格喎，點解會咁嘅呢？係有好多疑問。喺影片裏邊，我一路都唔夠膽講，及後我知道結果啦，咁我先至喺而家同大家講翻發生一件乜嘢事情嘅。咁啊，話說要從我準備開始出去拍攝嘅時候開始講起啊。咁當時咧，我就翻到去執好啲器材咁啊行啦。阿媽咧就喺個社交平台就發信息話俾我聽，屋企樓下就掛咗一啲圍欄，咁啊警戒線嚟嘅。換言之咧，就不能出，只能入。咁啊好明顯就已經知道咩事啦。會唔會被封控咧？會唔會我哋住嗰個地方係有一個案例咧？咁好快，佢亦都知道答案，亦都話咗俾你聽，就係因為有一個住戶啊。咁佢喺檢驗嘅時候咧，就出現咗一個叫做疑似病例。咁啊喺呢度咧，我想解釋一下我哋喺廣州啊，佢哋係點樣檢驗核酸嘅嚇？因為咧通常佢哋檢驗核酸會好大規模嘅，會譬如話呢條街道咁啊一次過檢驗。咁啊一來係為咗效率，一來係為咗控制成本。咁咧佢會10個人或者5個人一個試管㗎。咁喺呢個試管裏邊咧，如果呢10個人裏邊咁啱有一個係有事，咁咧防疫部門咧就會揾晒呢10個人出嚟，因為佢係唔知道邊個有事㗎。首先揾晒佢喺邊度，然之後佢喺邊度咧就將佢所在嘅地方先圍蔽住先，咁就慢慢檢。咁啊當時咧大概應該係8點3個字。通常我同個女咧都係7點半左右就出門口㗎啦，已經咁啊即係前後腳就發生㗎啦。咁啊真係非常之擔心。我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咧，都好憂心啊！咁都係要出去拍攝啦，因為你唔知咩事，你唔可能話因為咁樣影響後邊嘅拍攝啊，各種情況㗎嘛。及後當我去到新港東路嘅時候咧，個老婆又打電話嚟，你知啊？阿媽咧就年紀大啲啊，淡定啲；阿老婆後生啲就慌啲啦。哇！個電話不停打嚟，不停打嚟。咁我自己個人又慌喎，因為第一我當時已經喺海珠區，你話唔驚就假嘅。咁啊，跟住個屋企又咁樣樣，哇！我成個人亂到不得之了嚇。我哋行下再講下嚇。嗱，面前咧就係西堤碼頭附近啦，南方大廈亦都係有好多批發市場嘅。咁啊，據說呢度又有案例嘅，我哋揾個地方坐低慢慢講啊嚇。咁當時咧我仲未開始拍攝嘅時候，就問咗老婆幾個問題，我要佢問下嗰啲防疫人員啊。咁啊防疫人員咧就話我呢一種已經離開咗呢棟大廈嘅人咧。暫時因為嗰個人未確診，我仲未算密切接觸者。如果佢確診，我就肯定算㗎啦嘛。我仲未算密切接觸者呢個前提之下呢，其實我係 OK 自由嘅，我去邊都得嘅嚇。
咁喺法律上既然冇問題嘅，咁我就繼續後邊嘅拍攝啦。但係好老實講啊，第一我當時去到海珠區，我已經係個心慌慌㗎啦嚇。第二屋企又咁樣，咁啊再嚟我諗到個女咧，咁就哇真係唔知點辦，因為個女當時係喺學校㗎。我哋有通知老師啊，但係因為啱先我講嗰種情況咧，我哋仲未算密切接觸者，咁個人仲未確診嘅大佬啊。咁你啊，我自我隔離啦，咁又好似大佬嚇親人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唉，真係嚇出一身汗出來啊！咁然之後去到準備拍攝沙縣市場，我準備離開怒江嘅時候呢，我就同個老婆商量好啦。既然我仲未算密切接觸者，不如就趁住呢一個機會，我馬上去市場買啲餸啊！咁呢，所以呢就會出現咗我市場去匆買餸呢一段啦。第一係真買嘅，第二如果我哋係被封控，我又作為密切接觸者呢，我肯定係要喺屋企最低消費15日甚至乎可能更耐嘅，咁買定啲肉啊菜啊翻去都好啊，所以買咗啲紅蘿蔔啊，嗰啲放得耐啲嗰啲呢，就有原因。如果換着往時嘅拍攝手法，我應該會係去到市場先巡一輪先啊，睇下啲街坊市民啊買菜啊，各種都好似一切正常喎，乜人係少咗啊，類似呢啲説話啦，咁我先至會開始買嘅。但係當時我已經其實真係好亂啊！大家見我去買完幾條紅蘿蔔時候咧，真係已經語無倫次。其實就係咁嘅原因嘅啫。咁啊，該買啦嚇！買完之後咁啊，第一時間梗係將啲嘢運翻屋企啦，係嘛？運到翻屋企啊，咁啊見到啲乜嘢嘢咧？真係心傷。當時我停咗架車屋企樓下，可以望到屋企樓上嘅。咁我媽已經走出嚟同我打招呼，咁啊揚晒手嗰種啦。但係上唔到去。你話幾傷心啊？係咪先？咁啊好啦，個老婆就開始落嚟，梗係唔要老人家落嚟。個老婆落嚟，咁啊準備攞嗰啲我買嗰啲嘢上去咧。咁啊佢哋都已經係OK nice 嘅，就 set 咗張台擺住喺度。咁啊，我啲嘢擺喺度，咁啊攞上去啦。當時我曾經都有諗過，究竟會唔會因為咁而捉我上去？但係正如我先頭所講啦，我仲未算密切接觸者㗎，喺法理上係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唔會周圍走啦嚇。咁啊好啦，離開屋企之後，當時我仲諗喎，因為咧咁啱遇到個女準備放學嘅時間，我唔知個時間會唔會夾得翻㗎嘛。咁我就諗。會唔會叫個女幫手攞嗰啲嘢上去好啲咧？因為個女一定要翻上去嘅，就算個結果係上咗去就封控啦，15日㗎啦。咁你冇理由細路女周街走啊嘛，係咪先？咁至於法律上唔需要我隔離，咁我梗係要服從，我梗係會服從法律嘅規定，就唔翻上去，就可能喺外邊住15日咁㗎啦嚇。大概情況就係咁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仲喺度諗喎。如果我啱好遇到個女，叫佢送嘢上去，喂大佬，可能15日見唔到，哇！真係眼都濕埋啊！我真係想像唔到嗰一刻，如果發生咗之後係會點樣咯？即係甚至乎可能唔好講佢有事啦，甚至乎可能棟樓有事，佢哋會運去其他地方隔離啊，或者點啊咁，呢啲係講唔埋噶嘛，係咪？真係眼都濕啊！咁啊，接落嚟呢一部分咧，就開始有好消息啦。因為咧，我去過海珠區，咁啊自己都不如穩陣啲，揸架車去洗下佢啦。咁啊開咗車過去，大概係黃埔區嗰個方向咧，3溪咁啊洗完車過去對面食啲嘢。因為咧，天河區係允許堂食嘅。咁我一停低車，叫完餐坐低食。咁我阿媽同老婆已經前後腳打電話通知我冇事啦，走得啦，係啊，咩事都冇，嗰啲人走晒。哇！我成個人開心到好似中咗獎咁啊！非常開心，非常幸運。冇事。被封控嘅人一定係不幸運嘅啊！我唔知算唔算比較幸運啊？不過都係嗰句啦，一定係要小心。經過今一次之後咧，我同個老婆講啊，個老婆都話你下次真係要小心。我喺琴日去沙縣市場之前咧，我係驗咗一次核酸㗎。
咁眾所周知，嗰度附近都有病例，你好難講前後有人係會有中招噶嘛，係咪？咁個結果係咩？如果佢有嘅話，咁我棟樓又要封4個鐘啦。就算我冇事，係嘛？仲要我可能會被隔離喎。所以咧經過今一次事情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以後咧都係唔好隨隨便便揾地方驗核酸啦。喺翻屋企附近驗就唔好話夾硬避，喺翻平時去驗開嗰啲地方驗，咁咧就穩陣啲唔好影響到人哋啊嘛，又唔好影響到自己啊嘛，係嘛？我哋會喺前邊呢度過去嘅，咁過去人民路嗰邊行下。啱先我講咗好多名詞，大家都可能未必聽得明嘅。如果喺海外觀眾嘅話，咁我而家就帶大家過去睇下。我知道光復路人民中路附近咧係有封區域嘅咁過到去再講。咁到琴晚黑咁我同個女傾偈啦，我話你覺唔覺得有發生咩事？佢話冇啊。其實咧我女係最好彩嗰個嚟嘅，佢根本唔覺得發生過乜嘢事㗎啦。嗱，佢中午翻屋企食飯嘅，咁佢翻到屋企咁正常上樓啦，係嘛？該上樓啦，上到樓食完個中午飯，咁話走得㗎咯，冇事咯，咁正常翻學啦，好好笑啊佢。咁然之後咧再嚟，我哋琴日買咗嗰啲瓜果啊，嗰啲洋葱啊嗰啲咧，咁只能執住喺陽台啦。好彩嗰啲嘢襟等嘅啫。接落嚟呢段片段咧就係我今朝早上喺屋企拍攝，同個老婆拍攝嘅，大家可以過去笑笑我啦。呢一堆咧就係我琴日喺市場買嗰啲餸喎，咁咧真係唔知幾時先食得晒。不過呢啲咧等得嘅呢啲等得嘅。呢個我都唔知幾多錢啊，阿姨幫我執嘅。9蚊雞呢度賣。呢度咧就9個1，呢個3個椰菜，3個包菜啦我出行力執嘅啫。咁然之後咧個袋都爛鬼咗啊！最尾咧就埋單9蚊雞俾咗實情咧，老細話要9個1嘅，賺咗1毫子啦。呢啲咧襟等啊，係啊！疫情最啱啊！最啱啊！因為我上網查過係冇啊呢隻菜。哦，盒馬先生啊！盒馬先生點會賣2蚊雞菜啊？係冇呢個商品啊，搶晒啦！咁再嚟。因為個咧係想買呢一類型嘅菜啊嘛。好。都係椰菜啦，3個椰菜有排食啊！有排食啊！咁再嚟。呢啲係襟等嘅。就有，我見到佢有呢啲綠，我先至叫茅啊。係啊，茅啊！我先至買嘅，呢度係其中一部分，我都孭埋眼執啦，買咗5條。好靚呢幾條紅蘿蔔。係，我知道，我睇見佢有上邊嗰啲綠就襟等。紅蘿蔔同埋佢新鮮啊。係，咁再嚟就。呢個又係仲襟等。呢個就又咁襟等啦。呢個你可以做葱，又可以做菜啦，炒出嚟又香。做葱做菜。煮咖喱啦，各種啦，係啊，你或者就咁樣。而且咧，不得不提嘅咧係呢個薯仔啊，即係就算大吉利是封控3個月都得，佢可以再繼續種噶嘛。我哋有啲係㗎，人賣咧，人也收成1年咯。咁嘅咩？你個花盆咁大，你種乜鬼啊？種葱就得。你睇下啲葱啦。我哋喺陽台已經種咗啲辣椒啦。葱啦，好靚㗎！我種啲葱葉。係咩？食得㗎喎，呢邊仲有香茅添嘅，其實係。炒晒啦。炒晒啦已經。但係都有啲香嘅，好香。攞嚟醃排骨啊，醃肉啊，超香啊！攞嚟醃肉、醃雞翼、燒烤。接落嚟咧就睇下我哋個冰箱雪櫃啦嗰啲肉咧有啲雞翼啦，有好多肉啊！我唔慢慢講啦，如果要講半個鐘頭。仲有。你琴日買嗰啲咧？琴日好似係呢幾嚿。唔係，琴日喺呢度，有擺咗喺上邊。一堆。咁仲有一啲包啦，一啲蝦啦。呢度咧夠用好耐㗎啦。你睇下幾多嘢食？滿座。全部裝滿啦，因為再裝多啲咧，冰箱就會塞唔落㗎啦。嗱，接落嚟再嚟咧就係琴日買嗰啲，唔係再之前買嗰啲菜啊，又有啲菇啦，呢個肉嚟啊，琴日買嗰啲肉，又有啲蔬菜葉菜啦，所以點解我琴日唔買葉菜就咁解啦。仲有啲花生醬都頂得好耐啊，雞蛋啦。咁呢啲就係平時食嗰啲嘢啦，一啲乾貨啊，剩下嗰啲，塞滿啦，塞到滿晒。哇！佢哋真係咧為藝術作出好大犧牲㗎。
即使喺廣州疫情咁嚴重嘅前提之下呢，佢哋都喺度好認真咁創作佢哋嘅作品，係咪真係值得尊敬？咁至於我呢，點解喺呢度噏先頭嗰段咁大嘅廢話呢？其實無他，就係因為呢度夠空曠嘅啫嚇，即係冇影響到人，冇影響自己啊嘛。所以接落嚟呢個部分呢，我都係笠翻穩陣啲嚇，出發。我所在嘅區域呢，就係人民南路啊！咁如果一路有留意開我影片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呢度附近呢係有好多批發市場㗎嚇。譬如最接近我哋嘅就係我嘅左前方新中國大廈，即係嗰啲服裝批發中心啊，譬如13行之類啦嚇。咁今一次嘅疫情呢，大多數都圍繞城中村同埋批發市場發生㗎。包括今日新出現嗰幾例呢，亦是如此啊！咁我梗係唔希望話會唔會呢度成為下一個海珠區咁，我一定係唔想㗎嚇。但係一定係要小心。咁趁住我哋未有事情之前，先過嚟呢度睇下先。嗱，暫時嚟到呢個區域呢，我就未見到有救護車啊、水馬啊、紅色各種嘅，咁偶爾會有啲城管哥哥出嚟巡下啦，咁佢係純粹係維持秩序，同嘅疫情應該關係不大嘅啫啊！啱啱咧，我聽到嗰兩個靚女喺度講啊，原來嗰兩個城管叔叔咧，佢哋係嚟問藥房啊，健民藥房啊，咁健民藥房國企啦。我隱約聽到佢哋話孫逸仙嗰邊有事，呢一行嘅鋪頭全部要關閉，咁真係唔知幾時會出現喺你身邊啊！咁我哋膽粗粗繼續行啦嚇，呢度已經係人民南路，我會過對面馬路先再講。不過嚟到呢個區域咧，發現都幾熱鬧喎。其實平時如果係冇疫情咧，都差唔多，應該會再擁擠少少嘅。咁依家咧就疏落啲咁啫，唔係我想違反交通規定啊嚇，因為其實都有啲唔啱嘅紅燈，但係大佬咧成條路都冇車喎。咁如果真係換著平時咧，好少會咁少車咯嚇。等我回復下心情先啦嚇。嗱，講下街路面上面嘅情況。首先咧，我哋見到其實好多鋪頭同海珠區唔一樣啊，佢哋都係有開門嘅嚇。咁我哋慢慢繼續往前行，咁大概會向人民中路啊，同埋光復路嗰個方向過去嘅。咁同海珠區唔一樣啦，當然喺呢度係越秀荔灣附近嘅。咁咧就有公交車係繼續運行，不過我見到好多對面啦，俾公交車遮住。我喺路上見到好多城管車，咁佢哋咧應該係嚟叫啲鋪頭關門嘅嚇。咁我亦都見到咧好多店主啊，好多客人啊，佢哋可能喺外地嚟攞貨噶嘛嚇。啱先我見到一個啦，嗱臨數啱貨即走，係啊。咁因為如果你落咗閘咧，可能幾日就唔使做生意噶啦，係咪？咁貨又攞唔到喎，佢又冇繼續有生意做喎，咁兩敗俱傷啊嚇！我哋繼續往前，我哋嚟到咧啱啱最新封控區域，呢個應該係朝頭早嘅發嘅通知嚟嘅。嗱，對面全部都係水馬，咁我哋已經好有經驗啦。一睇呢啲咧就知道已經係叫做大圍閉嚇，即係大圍閉即咩意思？第一有個保安哥哥坐喺度嘅，第二佢要一格一格管理嘅。咁咧即使話你個人係入咗去，咁唔好意思出唔翻嚟咯。跟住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封控嘅區域啦。咁喺呢度咧見到已經攔住晒啦，全部都攔住晒。咁再入去咧就已經上下九啦。呢一種咧就係我啱先喺影片開始嘅時候所講嗰種咧，圍住咗，咁你哋喺裏邊就唔出得嚟啦。就即係如果真係琴日咁好彩啊，我屋企樓下嗰位先生領嘢咧，咁我就係咁噶啦嚇。就係呢種情況，有少少似上星期咧，我哋去上下九嗰邊寶華路嗰邊啊，食街裏邊咧，咪就係咁樣圍住一堆
黑衫啦，同埋戴口罩啦、綠色啦喺晒度嘅。咁啊上人民橋，上呢個人民橋一樣可以上啦。咁啊全部都圍住晒。再行前少少咧，就係嗰個咩嚇，我已經好亂啦。嗰個食雞嗰塊牌咧，死剩塊牌嗰個清平雞啊，清平雞嗰塊牌啊。咁前面我聽到好多吹雞嘅聲嘅，應該係唔俾人踩單車入去㗎嚇。冇錯，呢度就係轉入光復呢班吹雞嘅人，佢哋係做乜嘢嘢咧？其實佢哋同防疫冇乜關係嘅，佢哋咧就係捉嗰啲電動雞啊。咁啊，至於右上角咧就係清平飯店嗰幾個字啦。我嘗試喺呢度行入去，喺呢度行佢啦嚇。啱先咧影片開始嘅時候我都唔記得講啦。其實咧我想繼續講噶啦，已經有警察先生行埋嚟我呢度。咁啊繼續啱先個話題啊。琴日我去拍攝海珠區嘅影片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打定最大輸數就係被封控15天嚇，或者隔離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係帶咗一條底環同埋一件衫嘅。嗱，光復中路咧係近期我嚟得算得上係比較多嘅一條路啦。大家睇下，已經全部圍晒水馬。我一路行咧，不停會見到有啲警察先生向我呢個方向行過嚟嘅，所以咧嗰啲鏡頭咧切得好亂就咁解啦。幾鬼得人驚！我仲記得咧，上次嗰位觀眾叫我影嗰間屋啊，242啊嚇，就喺呢度啦，亦都已經封控咗啊！咁啊右邊就封控啦，左邊咧就繼續喺度出行力搬貨嘅嚇。咁出行力搬貨咧，我哋又繼續出行力往前行。咁嚟到呢個區域咧，佢又唔似係海珠區嘅喎嚇。生意仲係可以繼續做嘅，真係得意。咁堂食就梗係冇啦。咁至於呢邊咧係其中一個入口嚟嘅。我話啲市民啊，我琴日就係咁啦，就係咁樣掟低俾個老婆，咁然之後就個老婆攞上去咯。咁我只能繼續往前行啊，睇下佢封到咩位置啦嚇。據我所知，好似連長壽路嗰邊都係有問題嘅嚇。行咗再講嚇。喺我個左手邊咧，就係上次啊，咪話幫觀眾揾屋嘅，咪就喺呢度入去咯。上次啊，嗰個保安哥哥好 nice 嗰個咧，就喺對面教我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封控咗啦，真係濕滯嘅。咁啊，呢邊咧係有好多嗰啲眼鏡鋪批發嘅。咁至於你話同佢哋有冇關係咧，我梗係唔敢點講話係與唔係啦嚇。都係批發市場附近啦。咁大片封控住咧，好少見嘅。好嗱，咁我繼續往前行啦。暫時咧我都話多唔多話少唔少見過封控區域咧。我嚟到呢度咧，覺得最冇封控 feel 嘅，因為啲車來車往一樣係咁行嘅。呢度繼續啊，黃色、紅色圍住嘅。咁啊，裏邊記者有警察先生啊、保安哥哥啦嚇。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哋已經嚟到長壽東路啦啊！我相信我頻道好多觀眾對呢度都熟悉到非常噶啦嚇。長壽東路啊！咁我記得前邊啊有咩好嘢食咧？應該係後邊個方向嘅市場啦、意麵啦、雞粥啦，係嘛？依家就麵問啦嚇。嗱，呢度又係其中一個入口，我相信佢呢成個區域咧已經封晒啦。咁啊，好似嗱呢一種交通上橋位落橋位咧，就正常仲可以開放嘅。跟住啊，我仲發現一對小情侶啊喺度交換物品啊，或者互相安慰啊。真係陰公啊！嗰個就只能做到就係咁多噶啦。好，咁我繼續往前行啦。呢邊咧又有好多警察先生喺度把守，保安哥哥嚟嘅應該係啊，我估應該保安哥哥嚟嘅。咁啊，繼續做生意咧，繼續唔理嘅，繼續做生意嘅。廣州人啊，就係最緊要揾錢，係咪？咁啊呢度啊便利店啦嚇，封住。呢邊咧就繼續做生意。嗱咁啦，人民路嗰個方向我唔行翻過去啦，我往市場嗰個方向過去睇睇佢，好似嗰邊都係有封控區嘅，去到再講啊。好，咁我繼續往呢個方向行下。上次我又經過呢度嘅，喺呢度一路穿翻出去，應該係龍津路嚟嘅。我又見到有個封控區啦，究竟係封控區定係驗核酸咧？過去一再講啦嚇。咁啊呢度門口咧就係眼鏡市，呢度咧就係咁嘅，呢度就唔係封控嘅，呢度係驗核酸嘅啫。咁啊又係好似我影片啱先所講啊嚇，我哋就唔好嚟到呢啲似乎可能會有一定風險嘅地方驗核酸。萬一前後有一個有風險嘅，咁你間屋咧就最低消費4個鐘噶啦，係嘛？客餐飽嘅你都死啊！咁啊大概嘅情況就係咁啦。
隨住天色越嚟越暗，我過翻去長壽路市場嗰邊睇睇，因為其實咁嘅，上次我都想過去㗎啦。咁啊，後來因為時間實在太緊迫啦，所以我冇過去啫，就趁住今日又過去睇睇佢咧。聽講話開翻啦，唔知係咪咧？去睇下再講啦。嗱，我哋係嚟翻呢個區域，感覺上咧就好似冇啱先嗰邊咁緊張啦嚇。呢兩邊主要鋪頭咧都係嗰啲金色嗰啲㗎，咁啊仲有啲係做嗰啲頭髮啊、髮型啊嗰啲批發嘅。咁咧好老實講下，呢兩種生意咧，佢都唔需要話靠好大嘅勞動力去運貨嘅。佢又唔似話賣衫嗰啲，你啱啲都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呢啲運假髮嘅我都運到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感覺上好似呢邊咧就冇咁緊張。係啊，啱先我所講咧，通常啊，今次散發疫情嗰啲咧，都係一啲比較體力化勞動嘅地方，會唔會啊？我估就會唔會啊？佢哋真係長期戴住口罩，真係頂唔順喎，除一除之類啦嚇。我唔係科學家，呢個我都係一個平常百姓諗得喎，全記叉燒粉袋住先，我哋去前邊睇埋啦，因為咁嘅。其實我今晚仲未食飯嘅嚇，咁佢哋係會有外賣，但係冇堂食咯。咁繼續往前行，應該就係堅記啦嚇。咁啊嗱，通常咧我哋去過幾間喺疫情之下有幾間嗰啲鋪頭咧都好巴閉嗰啲咧，佢哋係唔開門啦。究竟堅記又會唔會繼續做外賣咧？繼續錢係唔嫌多嘅咧，抑或還是係唞咧？我哋去到門口再講啦嚇。咁隔離仲有陳仔記嘅，睇過堅記大門關閉係嘛？大門關閉啊，堅記咁啊，即係講明其平時又揾得夠多啦，係嘛？至於隔離同記，我就去搜，有開喎，不如整隻同記雞粥打包走都好喎，係嘛？嗱，我袋住先嚇，同記雞粥啊，佢哋有做生意嘅。咁啊，我都係去前邊市場睇入得到去，咁啊入得到去，入唔到去咁啊走啊！我哋又嚟到市場入口啦嚇，入去搜先，喂，好冷清喎，平時唔係咁樣嘅喎嚇，入就肯定入得到，因為我都見到有人出嚟啦。上2個星期先嚟過，唔係咁樣嘅噃。行前啲睇下先嚇。哦，嗱，原來都係有開檔嘅，不過確實真係冇以往咁熱鬧嚇。上星期我哋咪同大家嚟過嘅，輕輕行佢啦嚇。菜係有得賣嘅，正常有得賣嘅。斬料啊，剩啊，狀元豬大腸啊，呢啲咁啊，係嘛？咁係好似冇往時咁熱鬧嘅，不過我見到前面都好似熱鬧啲。趁天未黑睇埋佢先，嗱就喺呢度啦嚇，天未黑就睇埋佢啦。咁都係有少少似琴日去到山市場咁樣，有人買嘢，但係好多人咧都係匆買完就走人。見到菜價應該都唔會太大變化啦，都係2-3蚊斤嗰啲菜啦。我唔同大家慢慢攆啦，呢邊全部都係蔬菜啦，賣葱啦，寧夏芥蘭就6蚊啦，都好正常啊，呢個價錢啦，好合理嘅。咁至於呢邊咧就繼續賣緊呢排興食香菇啊，5蚊斤。好啦，鑑於我呢個咁怕死人咧，睇到呢度都係算啦嚇。我而家快脆去買啲嘢食，咁就鬆人啦嚇。因為呢啲咧一圍飛起身咧，咁就插翼都難落飛。呢個咧就群組裏邊嗰啲觀眾啦。咁咧我哋喺度決定緊今晚喺度食乜嘢，佢哋就話不如同記雞粥。咁一於咁話啦嚇。同記雞粥咧一路都係我想同個老婆去試嘅，不過我知道佢哋老細咧就將啲心思就擺喺食物上邊，就冇擺喺服務上邊。咁所以一路都唔敢去試嘅，趁住呢個咁好嘅機會，一於試佢啦。哇！正所謂不能堂食的日子，我就只能帶翻嚟公司慢慢食啦。諗唔到咧，連會議室都用唔到，只能坐喺呢個門口嘅梳化度慢慢嘆啦。我係買咗一個炒牛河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仲有一個白切雞，佢個白切雞係咁樣嘅，我慢慢講下先。你可以揀大中小嘅，不過大中小都好咧，佢都係稱嘅。咁我記得係我要咗中份嘅，呢兩樣嘢加埋咧係啱啱齊頭50蚊。再俾大家睇下嗱，有呢啲嘢咧，因為係打包，所以咧個炒牛河咧其實肯定比啱啱炒出嚟嘅時候差咗好多啊！呢個唔使問噶啦嚇。還好啦嚇，起碼嗱見到啲牛肉啊都係仲係焦香噶啦咁嚇，味食啊同埋啲油水都好足，同埋再嚟以我比對河粉比較奄尖，暫時睇上去應該唔係優粉嚟嘅，不過食過再講。
咁啊芽菜啊各種都有嘅。咁啊至於個雞嘅話咧，半隻大概係32到35蚊之間咧，每一次都係要稱重㗎嚇。咁啊見到有啲係見紅㗎啦，有啲係以全熟居多嘅。咁啊再嚟佢哋呢個得意，佢哋竟然唔係用薑葱㗎，暫時睇見咧應該係豉油嚟嘅啫嚇。最後仲有呢個先得意啊！我記得細個咧食豉油雞，唔係食白切雞咧，係會用呢一味嚟點味道嘅嚇。咁啊，今次又食得翻喎，又呢個我係最期待嘅。咁另外啱先我咪講過話，我一路都唔敢去同記試佢哋嘅出品嘅。咁話説係咁嘅，我哋喺社交媒體上面睇見咧話個老細好死惡嘅，啊你講多句都唔怨嘅。咁但係啱先我去買嘢嘅時候咧，完全冇呢種情況，而且 nice 到不得之了添啊，係不得之了嗰隻啊！我甚至又唔算話特登嘅，問多咗兩句，我都好驚啊！問多兩句嘅時候，老細完全冇意見嘅。但係咧佢就話不過你要等等，同埋唔可以打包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啊師傅都做嘢好快手，即刻斬即刻炒咁啊！我見到應該有3位年長嘅叔叔喺度負責嘅，咁啊冇堂食，有客人經過。就問有冇堂食，有冇咁啊走去咯嚇！我試下啲牛河先啦喂。嗱，不得不提下，我而家咧就翻唔到啊！呢個碟咧係我自己後期加嘅啫，佢係擺喺個飯盒度嘅。因為熱過嘅嘢咧，其實擺喺發泡膠飯盒並唔係太好啊，咁所以我就攞咗出嚟咯。暫時我見到啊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係多油嘅啊，因為擺咗一段時間啦。但係我分咗嚟個碟之後咧，又唔算話一汪油啦，還好。試啲牛肉啦喂。嗱，好似呢一種咁啊嚇，睇上去咧色水好深啊，食起身唔算係韌，我最怕韌嘅啦，完全冇呢種情況嘅。食到後段咧係仲可以食到牛肉嗰種焦香味嘅。呢個牛肉啊，應該係牛柳嚟嘅啊，呢個值得呢個價錢啊嚇。咁再試下啲粉啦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我哋係可以堂食嘅話咧，呢個粉一定係好好味嘅，夠鑊氣啦！睇見佢啊，因為啱啱分出嚟嘅時候咧，喺個盒攞出嚟啊，我都聞到好香嘅焦香味。你又擺到白咗段特寫啊，所以差啲啦。即使一個俾我擺咗咁耐嘅炒牛河啊，都尚算合格㗎。大家記住係擺咗咁耐啊！咁但係食起身咧就唔覺得話有少少甜口啊，各種嘅可能佢哋落得糖少啲吧嚇，呢個就不得而知啊！我唔喺度賣書包拋書包啊！接落嚟我試下雞啊，先試呢啲我至愛你哋唔愛嗰啲部分啦嚇。其實通常咁噶，如果連呢啲部位咧都唔會太鞋咧，咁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先點下呢個醬先啦。哇！你睇下唔用薑葱㗎喎。好啱先，試過一件啦。佢嗰個咧係冇薑嘅，係豉油同葱嚇。咁食起身又有另外一種感覺嘅喎嚇。咁再嚟嗰件咁白嘅雞胸肉咧，唔係我食過最鞋嘅，咁亦都唔係我食過最滑嘅。我食過最滑嘅，肯定係上次文記嘅心雞啦，係咪？佢唔知道話食到佢死柴咁樣，咁肯定冇你西關做得白切雞嗰啲鋪頭點可能咁啊？咁啊，再嚟啱先我食呢件咧，骨唔算太多，有味嘅，但係亦都唔算太濃。如果你係都話攞最好嗰啲同佢比，咁你冇辦法㗎，大佬啊，係咪先？但係都已經我覺得算得上係中上水平咯，中上水平啊！再整多件啦，啱先係再食過一件啦。佢嘅雞皮係滑嘅，但係皮下脂肪咧，因為都有一定。咁然之後咧。雞骨都係有味嘅喎，都有味嘅喎嚇。咁啊，我再揀件，因為呢盒全部都係我食嘅，我亂咁猜啦嚇。揀件呢嚿去試下點呢個啦，不如啊呢個我最期待啊！好老實講，呢個係咪叫芥辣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，黃芥辣係嘛？哇！好耐未食過呢種味道啦，細個成日食嘅，細個唔食嘅。公地嘅，少少辛辣嘅，好特別。喺廣州咧食到呢個芥辣嘅白切雞鋪咧唔多，真唔多嚇。
咁啊再整多件啦，整件皮都冇嘅，點少少呢個啊，再點少少呢個咁點啊，都係呢個汁好味啲。嗱咁好啦，呢份嘢咧我就慢慢嘆啦嚇。點講咧，都起碼有得食就係好噶啦啊！喺西關咧，好似咁樣嘅雞咧並唔難揾到，佢亦都係其中一個喺西關城白切雞肯定錯唔到嘅啊！咁再嚟呢個炒牛河亦是如此，只可惜就係最大問題就係我就係冇喺嗰度堂食。不過好似呢個唔係我嘅問題喎，唔好理佢啦，有得食快食啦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，希望我下次再同大家拍食嘢唔使喺呢個位置啦，唉。